150人嘅餐品嚟。食嗰啲啊，獅子魚啊，我問買獅子頭嘅，係啊，獅子魚，獅子細條嘅，好玩細條㗎，好食㗎，好話食出。審查組完成視察為人作同埋人對各行動，樓宇整體結構冇即時條件，小量單體結構需要做臨時鞏固。審查組聯同房屋署專業人員初步規模測試之後，發現為人作同人。另外，勞工處琴日開始展開全港特別執法行動，巡查設有大型牌牌嘅樓宇同維修工程當地嘅防火設施，以及防災應變安排。到而家已經巡查46個工地，一共發出39份書面警告以及2張工程改善建議書。另外，屋宇署勒令30個私人